點解攞呢包冰冰袋俾大家呢？唔係發燒，雖然咧而家真係天氣熱咗，可能需要用呢個多咗㗎。咁咧千祈唔好隨便攞嚟玩啊！點解啊？當媽媽個乳房好腫脹嗰時，硬到嗱呢個咧係一個比較舒服鬆軟嘅狀態。如果媽媽咧個乳腺乳房呢度塞晒嘅話咧，咁咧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冰冰貼啦。其實呢啲咧係好多時買食物嗰陣時會送咗俾你嘅。咁呢啲好好用喎。咁當然你唔可以咁直接敷落去啦，太凍啦。咁你就可以用毛巾仔啦，或者係紙巾啦，包住佢。我就覺得最好就係用毛巾㗎啦。用毛巾仔包好咗佢之後咧，喺佢未濕晒條毛巾之前咧，就輕輕圍住個乳頭啦，整個乳房嘅位置咧，都應該咧係冷敷一下佢嘅，咁樣冰敷下佢啦。咁如果你屋企有椰菜葉嘅 cabbage 綠色嗰啲椰菜，咁咧喺外邊嗰啲瓣大塊啲嗰啲咧，就愛嚟咧雪凍咗佢，然後就搣去咗中間個位，露翻個乳頭出嚟，咁然後你一塊咁樣鋪咗上去咧，就會好舒服㗎啦。因為咧冰敷嘅過程裏邊咧，等啲乳腺咧就可以鎮定啲，同埋輕輕收縮翻少少，咁變咗咧腫脹嘅程度就冇咁高㗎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即時要再去餵哺 BB 嘅話咧，咁冰敷就冇效嘅，因為冰敷咧令到啲乳腺咧係收縮咗啊，所以食奶就會更加辛苦。係應該咧係餵完之後或者係晚上啦，好唔舒服啦，好熱嗰陣時，避免乳腺炎咧，就應該用呢一個小冰袋嚟幫大家手啦。